我可以見到大家睇車嘅真實反應啊，唔係聽我講嘢，而係睇嗰場車嘅時候，你嘅反應係點？咁今日就俾我見到晒，咁我諗我此生無憾，可以告別呢個嗰個嘅孤單感啊！因為平時咧，你講緊個感覺，唔使驚，唔使驚，感覺啫。因為好似阿丹尼爾話齋，平時我哋其實好似傻咁樣啊，即係只係一個好似四面牆嘅房仔裏面咁樣坐。其實即係大家即係除咗我望住佢或者佢望住我之外，我哋望住嘅真係幾幅牆啊，冇窗㗎嘛，大佬錄音室嚟，咁所以就係好空間可能唔好講大細啦。其實你冇嘢睇嘅，我哋睇住個 mon 今日大咗㗎，大咗，今日大咗啲啊，其實今日大一啲啊。咁所以呢個嘅感覺係最真實啦，即係最聽到可能隔住塊玻璃都聽到，可能嗰下你見到咩事，你哋即刻我哋都聽到一啲嘅震動嘅聲音。呢下係咁多年嚟做任何嘅評述都係冇經歷過嘅，呢個都係一個最真摯、最值得去記得落嚟嘅一個畫面啦。因為平時喺電視嘅評述咧，而家網上嘅評述其實可以係睇到網友嘅即時反應咯。但係評述電視嘅評述唯一嘅缺點咧，就係根本唔知道條街嘅反應係點樣。呢個係 by nature，我哋冇得揀嘅。咁所以今次係 create 咗你哋嘅存在啦，你哋嘅出席啦，係為我哋製造咗一個我諗。我唔敢講之後仲有冇，但係肯定係有嘅。我哋第一次嘅經驗。多謝，希望唔會係唯一嘅一次，因為見到你哋一路留到呢一刻，都仲有其實係為數唔少嘅車迷喺度，車迷觀眾喺度，呢個已經係難能可貴。掌聲都係絕對值得俾你哋今日身處現場嘅每一位。不過如果真係第一次亦係最後一次嘅話咧，其實都唔需要介意，因為所有嘅偶遇都係美麗嘅，而浪漫永遠都係一次就可能已經夠㗎啦，就係因為咁樣，你先至會記一世啊嘛。不斷有人送花俾你，你就唔記得咗有人送花嘅好滋味㗎啦。咁所以一次半次，活在當下，享受呢一刻嘅 moment。我盡量都一路講嘢嘅時候，同大家有唔同嘅眼神交流，希望大家都可以記住今晚。一齊喺個商場度，居然睇車睇到12點鐘，原來你仲要聽兩條麻甩佬喺度吹水，後面嗰啲嘅工程同事話：丹尼爾你執得嘢未啊？你好多嘢阻住我哋啊！所以唔阻商場收工，都唔阻大家翻屋企啦。多謝大家 ，thank you。好。